我哋嘅辯論題目係學校同埋家長應唔應該俾小學生養寵物？我係反對嘅。第一，寵物會用我哋好多嘅時間，我哋返學都要返到3點，仲要有好多課外活動，例如我星期一、星期五有樂團，仲有其他人有羽毛球、排球、籃球、足球等等。返到屋企都5點、6點咯，仲要補習做功課，冇時間帶嗰啲寵物出街俾佢哋飲水食嘢。第二，寵物會用我哋好多嘅金錢，例如首先佢哋嘅零食、玩具、嘢食都要用好多嘅錢嘅。第二，佢哋每一年打針，仲有做絕育嘅話，都要嘥好多錢嘅。我記得我爸爸隻貓有一次腎石，都要去醫院治療做手術，都要幾萬嘅。所以我係反對學校同埋家長俾小學生養寵物嘅，因為佢哋冇咁多時間同埋金錢，仲要俾家長增加咗佢哋嘅負擔。